鼠疫之前已經係個廁所嚟嘅。鼠疫之後咧，呢度咧就起咗3座嘢，一座係男，一座係女，中間咧有個 boiler 房。boiler 咧係我哋個術語嚟嘅，熱水爐啊。當時熱水爐冇電㗎，係燒嘢㗎，燒柴燒嘢㗎，得唔得？咁如果10幾個鐘頭都係燒住俾熱水你咧，好貴啊！所以咧就將個時間就係早嘅時間、夜嘅時間先開放，到而家都係咁樣嘅。所以佢最早嗰陣時開放2個鐘，夜晚黑開放3個鐘，就係因為能源效益嘅問題，得唔得？嗱，而家用電啦，當然咁，但係咧以前咧有煙通嘅，一陣間你去到嗰邊係睇到嘅。佢個設計都好得意嘅，好先進嘅，3座、1座、2座、3座，中間就 boiler，呢度就男，呢度女。嗱，平面圖咧就咁樣。勁㗎嗱，男士咧只係得一格好細格咁樣，女士咧好大間㗎。而家我唔知道呢度係咪咁闊落啊？點解做條堤都做到咁靚咧？見唔見到個牆嗰度有5個窗口？嗰個就係公廁定係公廁，另外一個雀仔橋啊。咁咧，但係有個廁所咧就喺度倒樓梯落去。嗱，佢嗰個形狀係點嘅咧？佢係咁樣有條樓梯落去，呢度倒啊，得唔得？下邊嗰5個窗就係呢度啦。呢個廁所又 fulfill 到一樣嘢就係皇后大道。頭先嗰度又係皇后大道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主要都係呢啲咧，因為係 for 呢度附近嘅居民。呢度咧，我睇資料咧，呢度講最早期其實係廁所嚟嘅，後期咧就變咗浴室。得唔得？呢度唔係閂咗好耐，好似係都係70年代、80年代先至閂嘅。呢個咧，呢一個浴室咧，就係講緊咧1900年代初，唔知幾時。我都冇入過去啊。咁但係前輩入過去話真係好大，3個樓梯口，得唔得？係服務呢度主要附近嘅地方。但佢評咗2級，佢而家嘅講法就係佢係關閉佢唔做浴室啫。有好大機會咧，可能做展覽啊，或者做其他 function。但係咧都係嗰句啦，退休之後唔知幾多年之後先至會再見到佢。聽到未啊？有條坑，啲水沖咯。嗱，以前嘅廁所咧，嗰啲水廁好先進㗎，係中間有條坑，咁咧你啲嘢跌咗落去咧，啲水就沖走。未咁快。係要啲時間嘅。嗱，你又記得呢啲浴室嗰啲咧，出邊入邊影晒佢，唔會係咁樣㗎啦。以後佢應該係拆晒佢重建，即係佢未必會拆晒入邊出邊啲嘢，但係入邊咧嘅 partition 一定夠冇晒㗎啦。